咁大個肚，佢未見過咁大個肚，咁佢點樣啊？啊？你哋大學嘅係咪？係我哋同一大學係咪有點樣啊？讀嘅咩生咩嘢衛生呢啲課㗎？咁呢啲肯定都有。咁咪咯，咁你做咩？人哋個老婆，人哋個胎動，你做咩摸個肚啊？我仲有一個問題，摸下個肚都好啊，出奇啊！我算你係點樣咧？係算你佢係覺得好好奇啊！但係實質上，我好想問下你，實質上係真係摸你個肚，定係摸你其他地方？佢係真係輕輕碰咗一下個肚，佢就係覺得胎動摸咗下，原來個肚係咁樣。真係碰你個肚咁簡單？我諗可能唔係摸個肚咁簡單吧？真係個肚啊！二姐姐，你信我，對住咁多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都有講一句，真係摸咗個肚㗎咋。哦，咁你家婆就拍咗照俾你老公睇。佢唔單止拍照，佢仲偷聽我哋講嘢，跟住佢之後佢就發咗俾我老公。佢點偷聽啊？佢喺你身上裝咗個咩偷聽器啊？佢因為嗰陣時我哋係屋企嘅，我都好大方噶，直接佢係過嚟我哋屋企噶，咩事都冇噶。咁咪咯，咁唔係偷聽，係你哋兩個講嘢太大聲，人哋聽到，點係偷聽咧？如果偷聽咧，咁人哋放咗個咩聽器喺你嗰度啦。偷聽，你哋兩個講嘢大聲，人哋喺側邊聽到啫嘛，唔叫偷聽係咪？佢因為佢當時仲影咗我哋視頻，影咗你視頻，咁你自己咁大方，撈起身個肚俾個臭男人睇，咁你家婆你家婆睇都唔順眼，咁佢咪順便拍俾佢個仔睇咯？唔係㗎，呢個唔係撈起身，因為而家天氣咁熱，唔係你撈起身俾佢睇，咁啊佢幫你撈起身佢睇咯，咁仲啱唔啱？佢當時唔係嘅，佢真係乜嘢都冇做，就摸咗一下㗎咋。佢同我老公就一直喺度話我嘅嘢，佢話我唔正經。咁其實我好緊張，因為本身我同我老公都係已婚嘅，其實我哋好唔容易㗎。咁我當時咪急急地，我想搶佢手機咯。我同佢搶嘅時候，佢自己仲要唔小心撞咗落個茶几度，呢個真係唔怪我㗎。死咯！咁你冇嘢，你覺得你兩個冇嘢搶佢手機做咩啫？我唔想佢同我老公告狀，話呢樣話嗰樣，佢唔係第一次噶啦。我搶咗手機，佢自己應該你唔係第一次係嘛？佢唔係第一次，應該你唔係第一次，應該你有個俾你老公捉過，然後你驚到西咁係咪？姐姐係因為佢一直以嚟都唔中意我噶，佢成日同我老公講我嘅壞話，又同我老公告狀，佢成日。你心正怕咩影邪？心正唔怕影邪噶，姐姐。係咪先？你冇做唔好，你怕乜柒佢講？先一齊，我哋二婚，我真係唔想佢再咁樣嘅搞住我哋。既然二婚，咁你就要同嗰啲嘅咩男人，你檢點啲係嘛？個肚又唔係佢嘅，除非個肚係佢嘅，俾佢摸下咯。我真係忍唔住，我真係今次我急起身，我就搶咗佢手機，我唔想再同我老公去講三講四，我真係忍唔住啦。咁我話應該你唔係第一次啊，咁樣同啲男人係咁樣係嘛？點解你驚得咁緊要啫？冇，真係冇啊！我好清白嘅，我就係同我閨蜜咁樣傾咗下偈，摸咗下肚，佢就我搶咗手機之後，佢自己唔小心撞咗落個茶几度，佢仲瞓喺地下度扮可憐，佢一掠住我要我送佢去醫院，我見到佢自己跣親噶。咁當時屋企仲有客人喺度，我又唔想理佢咁多，我咪帶咗個朋友出去食飯咯。我真係當時冇諗咁多噶。吓？咁佢跌親你，咁你唔扶一下佢，咁你個閨蜜都扶下佢啦，老人家嚟嘅喎。當時我冇諗咁多，見佢自己專登跣親嘅，我都冇理佢咯。但係你搶人哋嘅手機，整到人哋跌親嘅，大佬。我見佢平時咁樣，我以為佢扮嘅咋。咁後嚟點樣啊？後嚟嘅話，我同我朋友出去食飯翻嚟，佢仲係瞓喺個地下度。死咯！佢係咪起唔到身啊？搶手機嗰時跣一跣跌落去，真係唔係我擁佢，佢瞓喺地下度。咁我諗住算啦，佢無論係扮定點，咁畢竟我都係一個新抱。咁你食飯食咗幾耐啊？我哋出去食飯都係1個零鐘，翻到嚟1個零鐘佢跌咗個零鐘起唔到身，我係死咯！如果跌到咩血咩衝腦咁，咪瓜得咯。當時跌嘅時候我睇住㗎，佢跣一跣，其實好輕，傷口都冇嘅。我望咗下佢，其實當時瞓喺度，我即刻都已經扶佢啦。翻嚟之後，我心諗翻嚟之後先扶佢。如果真係血咩衝咩腦啲咁，仲有人嘅，你當時為何你唔扶一下佢？我睇得出佢真係扮，佢唔係一次兩次扮。哪怕係扮嗰啲都扶下佢啦，大佬。如果係真嘅咧？我之所以係姐姐，我都同你講，我食完飯我翻去，我心諗，作為一個新抱我都算啦，無論點都好，老人家，所以就算佢想自亡，我想同我老公告狀嘅話，我都扶佢去醫院啦，我送咗佢去醫院噶，我都睇睇佢究竟有啲咩事。係咯，咁佢
去到醫院做檢查，醫生都係話佢隻腳啲骨頭有少少裂咗，咩事都冇留去住院。腳個骨頭，佢個骨頭裂咗。佢就係專登糟質我，就係想我覺得我自己對佢唔住，佢就係怪我。佢知道咗之後，骨頭裂咗，佢就一路喺度講，由醫院翻到屋企，佢一直喺度怪我，話我呢樣話我嗰樣。咁骨頭裂咗，當時可能佢好痛，起唔到身咧。醫生話少少骨裂，佢係個少少骨裂，好似我咁啊，個耳龍骨裂咗啊！哇，我3個月啊，我都痛苦啊。冇噶，佢真係冇呢個問題嘅，醫生都冇留佢住院噶，就係開咗啲藥就俾佢。我都冇住院啊，但係好痛啊，起唔到身啦。當時我都帶咗去檢查，醫生話可以，咁佢一直就喺度話我當時我都冇出聲噶，但係佢係都要我老公翻嚟，我咩事都冇發生，就係骨裂。我同佢講，奶奶你休息下，你安心休息啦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唔好再咁激動。佢係都要我老公翻嚟，咁你又唔得閒照顧佢咯，咁佢咪叫個仔翻嚟咯。我老公做銷售嘅，手停啊口停，佢一翻嚟又喺度賴我，話呢樣嗰樣，又話我害到佢賺唔到錢啦，又話我咩啦。佢同佢老媽子就係兩個成日就喺度話我呢樣話我嗰樣。佢而家聽晒佢阿媽話，挑撥離間，連生活費都唔俾我啦，而家帶住個肚啊。咁又點啊？咁樣嘅，因為呢個情況嘅話，我真係想同我老公好好地溝通一下，唔好再聽佢阿媽話三話四。其實阿梅姐姐，我都叫我老公嚟嘅，我真係好想同佢三口六面拆清楚呢件事。我而家都就快生啦，佢咁樣對我究竟頭家仲可唔可以繼續喺度？佢心入邊仲有冇我呢個老婆啊？但我聽你講啊，真係你有啲唔啱喎。但係事情發展到乜嘢程度咧？咁真係靠你咁樣講咧，我覺得你奶奶應該就唔即係唔會話係多事嘅咯。我覺得可能係你真係七格咗啲咯。真係冇嘅，杏兒姐姐，我同我朋友真係好清白嘅，我哋咩事都冇發生過。你清白，哪怕係清白啊，哪怕係清白啊，你點樣啊？你唔負佢呢一點都已經引起民心啦。杏兒姐姐，我奶奶佢個人，佢平時出去已經係喺屋企附近嗰度周圍都唱衰我噶啦。佢失驚無神，我老公喺度嘅時候，佢就扮一扮可憐，就成日同我老公講我點蝦佢，俾佢食剩飯，咩嘢都賴晒我咯。佢已經唔係一兩次咁樣唱衰我同糟質我噶啦，我已經冇辦法，我真係好想同我老公好好地傾下，究竟我哋點樣相處啦？而家要咁佢嚟咗啦。咁你上嚟啦，你聽我解釋下啦，呢件事你聽下我講啦。你啱啱有冇聽到？真係唔關我事噶，係佢自己跣親噶。你想解釋乜嘢啫？你最上嚟啊！你杏兒姐姐直播間，你知唔知你幾出名啊？你知唔知醜點死啊？你當人哋咩地方喺度啊？嗱，如果你仲要繼續撒賴嘅，唔認嘅，我唔該你翻你自己屋企慢慢撒賴，冇人阻你嘅，唔好煩我 ，OK？咩撒賴我冇啊！我就係想同你好好地傾一傾，我哋而家究竟點？你仲有冇呢個老婆喺心入邊啊？我可以問你一個同落咪啊？你話你奶奶咧影到你個閨蜜摸你個肚，正常摸一下咧，你攞部手機出嚟咧，同埋影咧都需要時間。佢摸咗幾耐啊？佢就摸咗一下，因為你胎動佢會有個頻率噶嘛。因為胎動你知唔知有個頻率嘅？佢摸住係想感受下嗰個胎動，佢未見過，就係咁樣。我奶奶就影咗俾我老公睇啦。繼續講咧，阿哥哥，你有冇聽到佢同你阿媽講？我真係唔想聽佢喺度狡辯，喺度吹水啦。即係老實講句，你心知肚明啦，做過乜嘢係嘛？啱唔啱啊？仲要上嚟挑到明咩？你睇人哋靚女都唔信你講嘅嘢啊！你講啲嘢要服到人哋先得㗎嚇！你聽下，你繼續講啊！我聽你。你聽下我講，你唔好激動。你聽下我講，你唔好乜嘢都聽晒你阿媽講啦，唔得。你阿媽本來你都知佢就係唔中意我，佢覺得我係二分，佢根本都未睇得起我。佢成日都你知唔知佢一日到黑同你講好多嘢，都係佢諗方法嚟呃你㗎。佢好多時候都係玩你㗎。我真係聽見我想笑啊！首先我同你講第一點，我阿媽從來冇睇唔起你，睇唔上你，係你自己行為、自己所作所為太令人失望啦，嘔心啊！我真係本來我唔想話你嘅，啱啱我直播間度聽你咁樣講，我真係火都嚟埋嚇！你真係越講越過分，我真係忍唔到啊！我唔該你檢討下你自己先啦嚇！我叫你唔好同我閨蜜發小一齊玩，你唔聽啊！我講咗9萬幾次啦啊！你講出嚟有人信得㗎？你個閨蜜出於好奇摸下你個肚。摸下胎動嚇，
我唔該你，我幫你糾正一下咧。點解我阿媽會影相啊？我阿媽係睇到你閨蜜嘅手啊，摸咗喺菠蘿包裏邊啊！我唔該你解釋一下啦。咩料？嗱，我啱先同你講咗啦，我問你係咪單係真係冇個肚咁簡單啦？我諗住應該唔係咁簡單嘅，一個老人家都睇點樣啊？睇唔落眼嘅。就係我從細到大嘅朋友，咩事都冇噶，我一直都同你解釋過噶。咩事都冇啊！我哋純友誼噶。純友誼啊？邊個純啊？想就係佢純啊？一男一女嘅純友誼，你當真嚟噶？吓？哦，純友誼咧，佢會摸你個菠蘿包啊！你都好純下喎，同人玩到。哇！真係。唔好介意啊，恒如姐姐，我都好想問下直播間啲朋友仔啊，究竟會唔會同人哋嗰啲咩發小啊、咩閨蜜啊，會一齊咁多年，仲要摸人哋食菠蘿包啊？你認真啲，你可唔可以冷靜啲？你思想可唔可以唔好咁污糟啊？你邊隻眼見到佢摸啊？哦，即係你發小，你個男閨蜜摸你菠蘿包，我就要冷靜啊！我想話多謝佢啊！你阿媽眼係咪有問題？佢自己睇錯，你又聽佢講，明明就係故意挑撥離間發視頻俾你，我都同你解釋咗唔係啦。挑撥離間？你同你嗰個耍流人閨蜜啊，真係行得正企得正啊！邊個挑撥到你啊？我唔該你，我腦諗下嘢啦。你哋異性嚟㗎，唔係同性啊，啱唔啱啊？就算兩個女啊，做女閨蜜啊，都冇理由成喐手腳啦，啱唔啱啊？你都唔可以諗到咁污糟啊！由細到大，我哋一齊長大，咁有咩事早發生咗，仲會嫁俾你咩？我哋真係咩事都冇㗎嘛！咩事都冇啊！你口噏咩事都冇，你用咩證據證明啊？你媽咪就係唔想我哋好，佢就係睇唔得我好。而家我有咗佢，仲要糟質我。睇唔得你好，我唔該你啊！首先我未講你未有咗之前啊，你有咗之後，你有冇同你嘅男閨蜜有冇邊界感啊？有冇避忌下啊？你有冇潔身自愛啊？唔該你你而家有咗都咁樣啊！冇啊冇嗰陣時，你兩個做咩我點知啊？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咁你已經係二婚啦，係咪先？仲梗係要有邊界感。咁你唔係偷偷地喎，仲要當住個奶奶個面俾人哋摸你個菠蘿包啊，大佬！你哋細個嘅時候摸到大㗎。阿媽就係唔想我哋兩個好好地相處，佢就係要喺佢個仔面前講我壞話，佢都睇唔起我嘅。你成日話我真係唔係好明啊！我想問你，你成日話啱啱唔好，呢度唔好，嗰度唔好，係？如果我阿媽真係唔想我哋好嘅話，佢會唔會俾18萬嘅禮金娶你翻嚟㗎？你自己諗下啦。係啊，二婚都18萬啦，大家都係二婚㗎，一婚啊，就算係頭婚啊，18萬都唔少啦吧？唔好話你二婚，啱唔啱啊？該擺嘅酒席擺晒，擺咗20圍，唔少啦吧？係嘛？我阿媽仲將我阿婆啊，我外婆送啲手鐲送埋俾你，全家之寶啊！佢呢啲喺你面前啊，表面功夫咋？平時佢同我講嘢，你唔喺度，單打打又表面功夫，佢唔中意你嘅毛都冇俾條你啊！如果佢唔中意你嘅，佢唔會俾一分彩禮都唔會俾你喎。佢真係唔中意我仔嗱，我同我前夫有個仔，我仔過嚟玩2日，佢又話我個仔偷佢錢，又想趕我仔走，又話我仔唔順眼呢樣嗰樣。咁你仔係咪有冇偷佢錢先？冇啊，邊有啊？又喺度亂噏24。你繼續吹啊！你繼續啊！你繼續唔認啊！你而家做乜嘢你都唔認㗎？你又係咁，你個仔又係咁嚇？你唔問下你有冇真係認真問過你個仔做過啲乜嘢啊？冇嘅，從來唔問。你個仔做咩都啱嘅嚇。你個仔偷我阿媽啲錢。你都包你可能一個細路仔偷你阿媽啲錢啫，你阿媽好有心計噶。佢話我就算，佢仲話個仔啊，跟住佢糟質我個仔，話佢偷咗錢，跟住監生係要佢孭呢個死貓，跟住就同你講。咁啊，個老人家應該唔會咁多事係嘛？我媽，我想問你，我阿媽真係食飽飯冇屎屙啊？無端端話啲嘢屈你個仔啊？佢平時都講得唔少啦，佢平時真係喺你面前都講我唔少壞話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連生活費今個月都唔俾我，大佬我就快生啦。你仲有我呢個老婆啊？你仲幫住你阿媽，點過落去啊？點過落去啊？咁你同你男閨蜜講，問你男閨蜜攞啊嘛嚇？摸埋你肚，摸埋你菠蘿包啊，仲問佢攞咩錢啊？嚇？問佢攞啦。你再係咁嘅話，以後你個仔生咗落嚟，我翻去跟我姓，你唔使知見到你個仔啊。好啊，冇問題啊，你開口得啦。不過咧，喺你翻去跟你姓之前咧，我想問你一句説話，你老實答我。你當住直播間咁多朋友仔答我一句説話，究竟你肚裏面嗰個 B 係邊個嘅？你發咩癲啊？黐線㗎！個肚唔係你係邊個啊？你唔好亂講嘢，我對住咁多人。嗱，姐姐，發癲係嘛？發癲！哥哥，你有證明有證明呢個肚唔係你㗎？你幾時知㗎？恒如姐姐啊，我唔係傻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肚裏面嗰個 B 係邊個？你心知肚明啦。
我話俾你知啊，其實你同你前夫一直都有聯絡，你仲同佢分咗交嚟，係咪啊？喂，你唔好噏得噏喎！直播間咁多朋友仔，你係咪癲咗啊？我幾時有啊？你邊隻眼見到啊？你都黐線，我同佢有個仔咋，唔精彩同佢有聯絡㗎。唔係佢閨蜜嘅咩？個肚唔係佢閨蜜啊？我都好想知道究竟同你講佢係邊個㗎？又有你男閨蜜，又有你前夫。我想問你有幾多嘢我係唔知㗎嚇？我老實講句，你行一次企一次，你驚咩？我阿媽講你啊嚇！我阿媽咁得閒啊，食飽飯冇識我日日屈你啊！唔通我阿媽見唔得我兩個好咯喎？如果佢中意你，使乜請攞咁多錢嚟娶你翻嚟啊？但我想問你，自從入咗我門之後，你有邊一日係有做過你自己身為老婆、身為新抱該有嘅責任啊？唔係呢度去玩，唔係同佢男閨蜜行去話出去玩，就同呢個去玩。你有幾多喺屋企啊？你有幾多履行過你做老婆嘅義務啊？我想問你。我點冇做老婆嘅任務啊？日日就俾你阿媽喺度話我呢樣，話我煮埋飯啦，佢又話我俾你食剩菜，對住你又話喊苦喊忽啦，又話我唔煮餸俾佢食啦。嚇！你都唔好講食埋飯煮飯啊！帶住個遊艇仔黐你屋企金康，又話我仔偷錢添，而家你仲想我點啊？我想問你一句説話，你帶你個仔嚟食唔緊要，我想問啊，你個男閨蜜10餐有做嘅一半5、6餐都喺屋企食飯嘅，究竟咩回事啊？唔係嘅，叫你唔好嗌佢過嚟，唔聽嘅。喂，你同佢乜真係咁好啫？你真係同佢咁好嘅話，你唔好同佢結婚啦，你揾佢啦。你而家結咗婚㗎啦，係人老婆嚟㗎，就嚟做阿媽㗎啦。成日帶個男閨蜜過嚟屋企，有冇搞錯啊你？你真係你唔好諗到咁核突得唔得啊？做朋友都係正常㗎啦，食飯有乜問題啊？哇！做朋友咁好啊，請埋食飯啊，10餐有5、6餐都喺度㗎喎。我好想問下直播間朋友仔，你有咩朋友識咗異性嘅朋友，會有一半啊喺屋企食飯㗎？佢嚟我屋企啊，仲勤過佢自己翻屋企啊！我想問你，佢咩回事啊？你真係唔好發癲喎！你屈完我同我個男閨蜜，又屈我同我個前夫，你究竟仲有乜嘢係聽你阿媽講啊？你而家仲當唔當我係老婆啊？當你係老婆，我唔當你老婆，我今時今晚喺度同你傾偈啦，啱嘛？但係有時嗰啲嘢，你自己有冇做啱啊？你自己做嗰啲咩？我真係嗰句，你自己心知肚明啦。你唔好上到嚟扮晒可憐，又話呢樣屈你，嗰樣屈你，你下一隻企正邊個點屈你啊？屈得我少咩？你阿媽而家屈得我少咩？佢都屈咗唔少嘢啦喺你面前。我一句到尾，你究竟同你個男閨蜜幾時斷？老同我都廢話啦。我哋根本就冇關係，係你自己諗多咗。冇關係嘅，你屋企食飯食飯佢嚟屋企食飯咁多餐啊，唔好話俾錢啊，連餸都唔買過啊，當自己屋企咁啊，入到嚟嗌一句哎呀好，就坐低食飯啊，食完飯從來冇諗住幫手做嘢㗎咁呢啲叫朋友啊？你朋友啊，你屋企食飯啊，食10餐咧，有2餐你咪自己洗下碗啦，啱唔啱啊？識做啦，你嗰個男閨蜜。姐姐你日常冇女性嘅朋友咁啊？點解下下同個男閨蜜一齊嘅咧？有咁我同佢好熟啊嘛，由細到大都係男女授受不親啦。同一個學校，咁同一個學校都係男女，有邊界咁㗎？男女授受不親㗎。咁多朋友仔，如果我同佢有嘢，我點會咁光明正大帶佢翻屋企，喺屋企入邊度俾阿奶奶睇到啊？我點會咁傻啊？你而家就係玩到咧，都唔需要睇我阿媽嘅面色㗎啦，光明正大翻嚟㗎啦。就算嗱，我老實講句，你退一萬步，你真係冇嘢都好，但係你冇理由成日拎過嚟翻屋企㗎。我都係講一句，你就嚟做人阿媽，係人老婆嚟㗎啦。你唔該，你同你個所謂嗰啲異性朋友男閨蜜保持關係啦。我又唔明佢諗乜鬼嘅，佢自己冇女朋友嘅咩？冇老婆嘅咩？唔識翻過嘅咩？成日黐埋你度，咁佢唔使揾老婆啊？唔使識女朋友啊？咁你就唔聽下我解釋，你就聽晒你阿媽講，你信晒你阿媽得㗎啦。咁我講咩，你又唔信我，咁你又成日屈我同佢一齊都算啦。你啱啱仲話我同我前夫，你有冇搞錯？你究竟個腦諗乜嘢啊你？我而家唔係屈唔屈你嘅問題，我就算退一萬步講，你同佢冇事，我而家好簡單一個要求，你唔好再同呢個男閨蜜來往啊！你出去同佢行下街玩下冇問題 ，OK 嘅，我冇咁睇，但係翻屋企一齊係咁。咁你而家就係呢樣嘢，你就連生活費都唔俾我，帶住個肚，你忍心嘅？我叫你做咁多嘢，你冇一句應承我做得好嘅，我仲俾生活費你。我可唔可以多試問一個問題啊？呢個靚女啊，做乜你啲朋友啊咁唔要面咁樣上人哋屋企食飯，餸都唔買，仲日日上嚟？你識啲咩朋友嚟㗎？閨蜜咯，佢話屌嗱聲嘅，仲好意思日日上人哋屋企食飯嘅，明知你老公唔中意，每日你嗌人哋上去啦，好心你。你想嚟食餐飯啊？好熟啊！當時冇諗咁多，諗住我老公又識佢，咁我就再熟都係啊，男女都有別啦。
就算幾熟都好啊，去人哋屋企度坐點都買啲嘢過去啦。就算以前唔買，下次都買啦。日日上嚟食飯乜都唔買，好似你真係好意思嘅你。咁咪好似白養多一個男人咁喎。大家都係互相㗎，從來就冇佢講嘅咁樣。互相咁，你有去佢屋企食飯咩？真係唔要面。都有㗎，我哋都有互相去大家自己屋企咁冇佢講嘅件事。唔係我哋係你啫，我從來冇去過佢食過飯。佢過嚟有啲食飯食10餐，起碼洗2次碗咧，起碼都當應付我阿媽應付我都要啦，從來唔做嘅。食完有時又拎啲生果，拎啲嘢走。喂，大佬又食又拎喎，你識呢個男仔或者識玩啦嚇？閘住啦！我冇去過佢屋企食過飯㗎，係你去過我咋，我亦都冇咩興趣啊。咁你阿哥哥，咁你又知道佢點知道佢個仔個即係點知道佢肚裏邊唔係你嘅？我唔係100%知道唔係我嘅，我係懷疑，因為我收到風，你同你嘅前夫仲有聯絡，甚至有時仲去酒咩店，你自己心知肚明啦。你亂講啊，癲咗啊你，講埋晒呢個乜嘢？我都同你有小朋友，你仲講我呢樣嘢？半個鐘啦。咁佢有個仔有聯絡都正常嘅係嘛？咪等我講兩句啦，好冇？聽到啊？聽到啊，你講啊。其實咧，呢個其實咧，即係你話你嗰個家婆對你點樣帶意見嘅話，你自己去檢點下你做咗咩事，而令到人哋即係話我唔相信話冇即係冇個窿嘅話，佢點有風啫？係咪先啊？你肯定係做咗啲咩嘢而搞到佢走噶嘛？係啊，人哋肯定做咗咩嘢而搞到你家婆一個老人家去講你，人哋唔會話即係話唔會話無端端咁樣去講你嘅，肯定係人哋自己。嗰個男我都唔好意思走嚟啦。根本佢就係第一日開始就睇我唔順眼，由佢同我結婚攞咗禮金，佢就處處都挑我骨。咁我問你，人哋點解有老公啦，仲可以帶男閨蜜翻嚟食飯，你仲好意思㗎？佢就係咯，咁人哋嗰個男閨蜜你都有老公嘅，人哋都有家婆嘅，你仲要咁樣嘅話，人哋係咪玩得好？哇！我嫁俾我老公啊，唔係嫁俾我家婆啊，帶個朋友食飯，咁又有咩問題？咁食飯啊，帶個朋友喺度食飯喎，唔係一次半次喎，經常翻嚟食飯喎。你老公都介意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老公唔介意嘅話，咁就冇得講。你老公都介意，咁人哋仲要帶嘅話，咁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人哋嗰個男閨蜜就係人哋嘅真正嘅老公，然之後你而家呢個老公當你老公係傻仔。係啊，你老公都跳咗，你唔好同佢玩啊！你係都要同佢玩。有路嘅話，你仲帶佢翻屋企食飯啊？你不如你就嫁你個雞蜜咪得咯。你玩得好，喂，靚女，你玩得好啊！就算呢個你個肚真係你老公嘅話，我都覺得嗌你老公都唔好要。呢女人真係唔要得㗎，聽講，真係唔要得。就算你聽唔聽到啊？仲死啊！你聽到你仔點講啊？嚇！我就調翻轉一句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話冇問題啊嘛？調翻轉。我帶個女閨蜜去你阿媽屋企食飯，你制唔制？我就問你一句啫。哥哥，你咁啊嘛，你去帶個女仔日日帶翻屋企，或者帶佢去媽度食飯啊嘛。係啊，我就諗住咁樣，我帶個女嘅閨蜜去你阿媽屋企食飯，我要你阿媽餐餐照顧餐餐煮，又唔幫手又唔使，食完又拎嘅，你有冇問題？你介唔介意？就咁樣玩，佢就初一。你打橫嚟講嘅，冇嘅事你又話有。你就初一，唔係佢就初一日，你就15，就咁樣玩。哥哥，你有冇女閨蜜啊？大家唔要面啊嘛，睇下邊個唔要面。女閨蜜講啫，口講啫，閨蜜講真一句鳩噏啫嘛，係嘛？我識噏啦，閨蜜閨咩蜜啦？講真嗰句，啱唔啱？你嗱聲講句，你要請人食、請人飲、請人玩啊！你嗌一個電話堆過嚟啦，啱唔啱啊？喂，哥哥，你唔攞吉頭掃下烹佢扯咪得咯？唔使，哥哥，我教你，佢帶一個男閨蜜，你帶2個女閨蜜去佢媽屋企食飯，大家2個，左邊一個，右邊個。睇下呢啲咁老實講，呢啲咁過分嘅事我做唔出啊！佢自己做啲咁核突嘅嘢，我冇理由跟佢嘅啊！但係我老實講句，你下次再帶過嚟，唔好意思，我屋企唔歡迎佢，我唔會俾你入屋企嘅。唔需要下次啦，仲有下次做乜鬼啫？我都話呢啲女人，就算個肚係你嘅話，都唔要得啦。個肚肯定係佢噶啦，呢個佢根本都自己佢就知啦。嗰個男嘅。我想問下你啊，如果個肚唔係你嗰個閨蜜嘅話，佢點解要摸人哋嗰個 BB 咧？正常嚟講嘅話，應該佢親生老豆先去摸嘅喎，係咪先？人哋係親生嘅，有血脈，人哋先有感應得到嘅喎。咁你個男閨蜜如果唔係佢嘅話，佢摸乜柒啫？有乜好摸啫？我話咗佢好奇啦，你見到個肚啊咁大個，喺度胎動緊，有啲人係真係好少機會見到人哋個肚胎動嘅，佢就摸咗一下，就係好奇。我問你啊，喂，你講住呢樣嘢有乜用啊？我問你啊，人哋不如買嚿肥豬肉俾佢摸，佢仲好。你肥豬肉邊有胎動㗎？咁人可唔可以加個胎動咁樣喐下咯？有咩好摸啫？我問你。我補一句，我落咪啦！我補充一句，我知道咩叫好奇啦，又好奇個肚，又好奇大咗肚對鵪大唔大，所以摸埋對鵪啊。係啊，定係軟啊。所以咁咪佢唔係摸佢個肚，係摸佢個菠蘿包。
啱先佢老公講咗啦，企啊，係啊，跟住尾有個旗大住肚啊，佢下邊個窿仲唔闊就有懟埋入去啊，落咪咯，你唔好講得咁過分，你有一餐睇到咩？我奶奶影嘅你都睇唔到，根本就唔係咁樣。咁樣個問題係唔係懷孕嘅話，嗰啲菠蘿包係咪會大啲㗎？梗係啦，醬奶嘛。哦，咁樣係咪啊？唔怪得要摸咯。喂，杏兒姐姐，我同你認認真真講嘅，你唔好唔使認真講，連埋晒呢啲亂七八糟，我都講都冇嘢咯。喂，我問你啊，你明？你啱上咩嘅時候又哭又啼，點解人哋而家唔哭啫？哭啊嘛，依家哭多兩聲啊嘛，點解唔哭啊？依家咁硬淨嘅依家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根本你哋講嘅就冇發生過。你冇發生過啫，長期帶佢翻嚟食飯嘅。食飯又點啊？朋友幾咁正常啊？咁啲朋友咁你買菜啊，各方面你都唔買伙食費又唔交又唔樣噶咯。你唔食飯嘅，你朋友都食飯啦。你冇食飯咁佢自己唔出去食啊？佢自己唔翻屋企食，做乜日日嚟你呢度食咧？摸起嘅咩？佢哋摸起嘅咩？硬要過你嗰度食嘅。嗱，你呢個老婆咧，講真嗰句啊，憑良心講嗰句真係唔要得噶。就算佢生落個仔女，而家人哋仲加多嘢搞，仲加係啊，我建議都係咁講。首先咧，我想搞清楚一樣嘢先。你老實答我，你仲未同我答，究竟你同你前夫瞓覺係咩回事？你想答我未？你唔好再掂呢樣嘢得唔得？幾時你又邊隻眼見又翻返去前夫啊？閨蜜又前夫啊？誒，咁啊，你個仔可能應該唔係你嘅，多數都。我想問你仲想呃到幾時啊？如果唔係今次我阿媽住院，我都唔知你同你前夫喺度搞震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阿媽打電話過嚟問我阿媽情況係點啊？你記唔記得？你大半年前同我講過，你話你阿媽隻腳扭親，你要翻去照顧你阿媽，有冇印象呢件事？我記得啊，記得係嘛？琴日你阿媽打電話俾我嘅時候，我就諗起你阿媽呢件事，我就問你：哎呀，外母，你隻腳點啊？好翻啲未啊？仲需唔需要俾鐵打走你啊？嗰次俾咗樽你夠唔夠使啊？咁搽晒未啊？咁你阿媽成個人呆咗，佢話咩扭親啊？咩鐵打走啊？講乜嘢啊？完全唔知道咩事，我就問佢：外母，你手腳唔係扭親咩？跟住你阿媽話：邊有啲咁嘅事啫？從來都冇扭親過，都知幾健康。嗱，呢件事我可以解釋嘅，我有原因嘅。但係你唔係話邊間就見唔到就屈我同我前夫瞓。我同你講呢件事有原因嘅嚇。因為你前夫嘅第三隻腳咬親咗。杏兒姐放我落去，有其他人上嚟啦。唔需要解釋啦，你再解釋嘅話就冇乜意思㗎啦。11可唔可以俾我講句啊？可以，唔好意思啊，心姐。唔好意思啊，11嚇，嗱我聽到好煩，你哋係上嚟解決問題，唔係嘈交㗎係嘛？我係想同佢解決嘅，佢自己又發晒啲嘈啊！我未問你，你唔好講姐姐嚇，我唔想同你嘈，哥哥嘈咗咁耐，我而家就想問你哥哥，你嘅態度係點樣？我而家好簡單，我想搞清嘅事，請佢自己親口答我，答完我之後我就決定點做。哦，咁你答佢啦，姐姐。咁你同佢講咗咯，咩事都冇，佢問嘅嘢我全部解釋晒咯，冇。咁你媽冇扭親，你做咩話你媽扭親啊？你嗰時去咗邊度啊？我同你講嗰陣時係我仔唔舒服，其實我係擔心佢亂諗嘅，為佢好。姐姐，咁我就同佢講，唔好答咁照顧個仔。姐姐，而家你老公要問你同你前夫有冇？冇啊，真係冇啊！當時我點解？得唔使解釋，哥哥佢話冇。咁如果你有證據，你就反彈翻去。講出嚟啊，哥哥！你嗰次咧就用我呢個藉口翻咗屋企成個月。你阿媽既然隻腳冇唔舒服到，咁你翻屋企成個月搞乜嘢？我都話照顧個仔咯。你個仔喺你阿媽度住啊？我個仔同我前夫嘅，跟住即係成個月翻咗前夫度住。哥哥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拗到出年今日都拗唔到。哥哥，我俾個意見你，如果你懷疑佢同佢老公有問題，又懷疑佢前夫都有問題，咁你咪而家佢我唔聽唔清佢幾多個月，你可以驗下係咪你嘅，好驗係可以驗。係可以驗，但係我好想佢親口答我。我都話冇啦，親口講咗你唔信啊，你邊信我啊？哥哥唔好拗，你咪去驗咗咪知道咯。點讚啊，朋友嚟點讚，我哋一齊點到10萬。姐姐，你同你老公驗一驗。嗱，你講。等我講埋兩句，我落班嗰樣我會喺企路邊度。佢就哥哥嗱，你咁樣驗又唔使點驗㗎，等佢而家8個月係咪啊？佢而家幾個月啊？我就快生啦，佢有冇就快生咁得啦，咁得啦，就快生嘅話，你唔需要驗啦，等佢生完之後再驗。生咗出嚟咪知咯。生完之後再驗，如果呢個然之後你生完咗之後你再驗，如果呢個係你嘅話咧，咁你就嚟嘅話咧，你就自己養埋個仔。如果佢肯俾你嘅話，你就養埋個仔。如果呢個仔唔係你嘅話，咁就唔使講嘢啦。一腳踢就 OK 嘅啦，就。仲有姐姐，
姐姐，頭先你老公同你講咗一個，心姐交俾你啦，心姐。你老公要求就叫你同你男閨蜜斷。我想問你，你老公同你男閨蜜之間，你會揀邊個？你老公話如果你唔同男閨蜜斷，段婚姻就冇噶啦。如果你同你男閨蜜斷，可能段婚姻仲喺度，係咪哥哥？冇錯啊，我就係咁啫嘛。嗱，姐姐，咁你而家答你老公斷唔斷？你即係等於你揀男閨蜜定揀老公，就咁簡單。我同佢仔都有埋咯，點會唔揀佢啊？性質都唔係一樣，一個係朋友，一個係老公。可以同你男閨蜜斷。係啊，你老公已經之前又同你講過，你冇應承，今晚佢又再問你。你唔係同一件事，我可以斷啦。咁佢憑乜又屈我同我前夫啊？我斷咗，咁佢又屈我同我前夫，無窮無盡噶喎。佢乜嘢都屈得我喎。姐姐咪瞓，哥哥唔講啦，我想幫你老婆嘅，你老婆幫唔落。哥哥你中意點你就點啦，拗嚟都冇用嘅，上嚟拗咁耐都拗唔到咩結果。你一係等佢生出嚟可以驗咗出嚟之後點，你哋自己解決啦。你老婆一定唔會同個男閨蜜斷。如果你老婆真係想同你過日子，就會同你講：老公，我即刻同我男閨蜜斷。老公緊要過老婆，唔係男閨蜜嘅。就係咁啦，姐姐。如果我係你，我就同我老公講：老公係我唔啱，我冇邊界感，我同我男閨蜜斷，我哋好好過日子，就係咁啦。仲有姐姐，我都係女人啊，我帶住個肚啊，除咗我老公，任何一個人都唔可以摸我個肚啊，我身上任何一個地方都唔可以俾另外一個男人摸啊。好奇有咩唔好奇啊？嚇姐姐，你會唔會好奇第二個男人條黑皮啫？會唔會摸第二個男人條黑皮啫？哎呀，哥哥你幫我摸俾我睇下條黑皮啫，勁唔勁？會唔會咁啊？好奇咁多好奇，你多撚魚嘅，啱唔啱啊？杏如係啊，揾出嚟講咧好奇喎，人哋胎動唔動關你個男人關你閨蜜咩事啊？嚇姐姐，你講呢啲多層魚嘅真係，唉，哥哥你中意點就點啦，我講咗啦。得，我明白。嗱，男閨蜜同我 B 呢度咧，我當你暫時解決咗。你男閨蜜我唔理你啊，你中意點就點啊，我唔想我同你講。至於呢個 B 生咗出嚟，我會驗。但係仲有一件事，仲有，琴日我查我哋兩個人共同嘅銀行卡，裏邊一分錢都冇嘅。我記得裏邊我哋兩個儲埋差唔多有20個喺裏邊，20萬喺裏邊嘅。嗰啲錢去邊度？咩啊？咩20萬啊？我有嘢用咗唔得咩？咩字用咗啊？我朋友叫我投資咯，咪賺錢咯。邊個朋友？唔使激動，慢慢講啊。係人都激動啦，杏如我嗰20萬冇咗，唔係入分啊！哥哥，我雖然站咪啦，哥哥。我贊成你激動，但係都唔好咁激動。有乜嘢我哋慢慢傾。慢慢傾，係。哥哥你咩都唔知就話我攞咗啲錢，咁佢知我做生咗出嚟先，而家即係小朋友無辜嘅。咁你攞咗佢20萬，攞咗去邊？我都話朋友攞投資，朋友叫我投資，咁我即係攞住先嘅啫嘛，又唔係唔俾翻佢。姐姐你聽我講，嗰啲係夫妻共產，就算你攞去做乜，你都要同你老公商量。係啊。你咩人投資都要同你老公商量。係咯，點解你唔講咧？咁佢又唔識，咁我賺到錢我俾翻佢噶啦。賺你條 T 咩姐姐？你唔好講唔識，你得嗰啲所有朋友我都識嘅，邊個朋友你直接講。誒哥哥，講你都唔識噶啦，你知咩？你個個識咩？係我落咪啦。唉，幫佢唔掂啊！呢個姐姐，哥哥係男人，你識得點做啦？我唔破壞人家庭嘅，不過你自己認為啦。咁你攞咗去邊度啲錢？究竟邊個朋友你講唔講？話投資咯，投資咗啲乜嘢？裏邊嗰啲錢我都有份㗎，唔通我都冇份之後邊個啊？嚇！投資啲嘢都係有呢啲嘢嘅話，我都係諗住賺咗錢先同你講，唔好等你擔心嘅啫。咁而家錢咧賺咗未啊？去邊度？啱啱投資完邊咁快啊？咁你點解投資攞晒嗰啲錢咁大件事，你都唔同老公講嘅咧？佢自己平時又忙到咩咁嘅？忙到乜嘢？咁有個電話就老公話你啲錢咧，我攞咗去投資啊！咁你要啲錢係你老公揾嘅喎。你唔好同我講多廢話，你做乜嘢投資？總會有單據，總會有證據啦。攞嚟俾我睇下。投資乜嘢？我都係想話我賺咗錢先同佢講，唔使去擔心啫。我錯咗乜嘢啊？我而家唔理你賺錢你蝕錢，我只係要攞你嘅證據。你投資啲乜嘢？你中意佢一個人賺錢係咪啊？嗱，我同你講咗，佢連生活費又唔俾我，咁佢自己做銷售嘅，孭住啲數又難搞。我唔想佢咁大壓力，我諗住我賺到錢啦。咁你啱啱先講住每個月俾生活費，你點解又唔俾生活費你咧？你問佢啊！你問佢聽佢阿媽講咩唔俾生活費我？佢今個月先唔俾啫。你20萬都攞咗去啊，仲想我俾錢你啊？你冇嘢啊？你攞邊度有冇理過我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帶住個肚，佢係今個月先冇俾你啫嘛？你就攞我20萬，你知唔知咁值錢啊？一個月20萬生活費啊？
我都諗住賺咗錢同你講，等你開心啲啫。我錯咗乜嘢啊？要你諗住賺到錢，我要證據。你投資啲乜嘢？我去投資啲乜嘢？買啲乜嘢？總有單據，總有證據吧？係啊，佢只想你投資做乜嘢？佢驚你俾人呃。咁我係好心想賺咗錢先等佢開心啊嘛。咁人哋依家佢想你話俾佢知你投資咗乜嘢，你可唔可以提供證據？你話我唔理你啊嘛，我仲唔理你啊？我而家好關心你啊，我驚你俾人呃，所以我好希望知道你投資得乜嘢，有咩證據，有咩證明。我冇俾人呃，我同你講。咁你咪話俾佢知你投資乜嘢咯？你抌咗或者劈咗入邊個男人啊？你都可以講出嚟噶嘛？唔係劈咗，真係冇俾人呃嘅。咁唔俾人呃，你就話俾佢知投資咗乜嘢咯？俾邊個投資咯？你話俾佢知係咪會打靶？嗱，我同你講下，我容忍度係有限嘅，你唔好當我傻人一次又一次。你咪投資咗俾個閨蜜啊？冇啊，真係冇啊。你咪俾咗個前夫啊？我都話係正常投資啦，佢又唔正常投資乜嘢？你話俾個老公知，依家以前老公未知，你可以唔講，但係佢依家好着緊呢筆錢啊！佢想你話俾佢知喎。咁你唔好到咗呢一刻你唔講喎。自己又忙，咁同佢講嚟有咩用啫？咁佢想知啊，就算佢唔識，佢想知啊。你話哪怕話俾佢知，俾人偷咗，佢都要知道啊。你真係唔好俾我，你唔好俾我睇俾你啦！你直接同我講俾你前夫就係啦，係嘛？你應該廿萬俾你前夫啦！你咪當我傻啊！到而家仲喺度，我忍咗好耐啦。你繼續喺度發癲啦！咁多人，咁多朋友仔睇住你，你繼續發癲嗱！而家同你講啦，錢我就投資，我冇攞嚟亂嚟，又冇俾人呃。而家就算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再係咁樣發癲，我只能夠我同你講離咗婚，你講出口啦！忍得成晚，你終於講出口啦咩？嚇！佢話要離婚喎，哥哥仔。你講出口啦，終於講出口啦！你忍成晚咯，我都忍你成晚啦，你終於講出口啦！嚇！你而家我㗎，你唔係話有咗我邊咩？唔得啊！你又唔聽我解釋，你一日到黑就前夫話佢係我仔嘅老豆，咁有啲咩事我同佢有聯繫好正常，你又成日攞呢樣嘢嚟講我。你講乜嘢啫？你嫌你攞咗20萬去咗邊度，連證據都冇嚇？咁你冇證據嘅話，你當你俾咗前夫㗎啦，啱唔啱啊？我可以同你講，第一我冇俾人呃，第二朋友啲投資嘅話，呢啲嘢我都係想賺錢，我先同你講，我唔係有啲咩。咁你唔係理由啊，姐姐，啲錢係佢揾嘅，唔係你揾嘅喎，啲錢係夫妻共同財產，哪怕你有一半，佢有一半，你都要有理由要話俾佢知，你都要同佢講，你依家2分咯。啊！你再係咁講啦，咁落去你3分、4分、5分都有得你分咯。喂，你都識講啦，杏月姐姐，夫妻共同財產，共同財產有10皮，你要話俾人知喎。你有一半啫，但係人哋有一半啊。揾錢嘅人係佢喎，唔係你喎。你話嗱咁啦，你話呢位姐姐，呢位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咁你投資實係賺㗎？你冇計蝕嗰陣㗎？咁你蝕點樣？我諗翻你係賺，你都有權利話俾人哋知，死人哋都知道名目。你投資咗去邊度？你要出聲先得㗎。我同佢講，投資去邊呢啲嘢？我嘅朋友係同我講佢夾硬嘅，我先信佢，因為我朋友同我講。咁你股票、基金嘅基金，實物黃金嘅黃金，係咪啊？咁你都有個嘢先得㗎。唔係哥哥嗱，我教你，如果佢真係你離咗婚，佢真係扯住嗰啲咩共同財產嘅話咧，我可以同你講，你唔使理佢嘅，你就停呢個匿名講，你有本事嘅話，你就我收到嗰啲咩通知書嘅時候，我再考慮。我未收到嘅話，你諗都唔使諗。其實嗰啲咩夫妻共同財產只有幾文法典裏面先存在嘅，實際上你想分嘅話係超級難，明唔明白？而家佢成副身家都俾個老婆攞咗啦，20萬。嚇！我啱先就係冇聽啊，我啱先聽條信息。佢20萬就俾個老婆，又錢又冇，又攞埋，你話死未啊你？我都係投資，佢而家咁樣，我本身想好好地同佢傾啦，杏月姐姐，我真係信得過你，我見你幫過咁多人，我連上嚟我就係想同佢溝通清楚。第一，佢自己一日到黑就聽佢阿媽講，佢而家唔理我啦。依家唔係聽佢阿媽講啊，佢其他啱先都講唔理你嘅前夫同埋你個閨蜜啦，佢只質問下你嗰20萬攞咗去邊度？佢依家係攞住啲錢去同佢媽睇病，發癲嘅佢而家，我同你講。佢聽晒佢阿媽話㗎，啲媽寶男嚟，我同你講根本冇得忍㗎。我同你講，咁你攞翻個20萬出嚟啦。咁你咪走咯，喂哥哥，佢攞咗20萬去投資係咪啊？咁得啦，仲簡單啦。你去花幾百蚊去揾個樂樂之後查佢流水，唔係，你要先上訴先去查流水㗎啦，唔可以查流水嘅。然之後咧，咁咪鬧翻出嚟咯。佢唔俾嘅話，咁去佢屋企問佢媽攞咯。呢個女人真係唔要得㗎，同你講。嗱，我同你講下，我睇住你帶住個肚，我好聲可以同你傾。但係如果你唔領情嘅話，你唔好怪我絕情啊！呢20萬你肯定要交代，你攞號碼出嚟，起碼交代俾我。好似你話齋，呢20萬我同你一人一半嘅，
咁你唔俾你嗰半嘅證據俾我，你俾翻我嗰一半實俾咩證據嘅證據俾我啦。嗱？我同你講，過2個月我俾翻你，但係呢樣嘢首先，我真係唔想同你而家發癲啊！你中意點諗點諗個仔啊！你唔使指見佢啊！你係咁啦，我唔想同你講咁多嘢。喂，哥哥，出面大把女人生唔需要呢個女人真係個仔都唔知係咪你嘅。同埋咧，如果佢唔俾嘅話咧，我教你招。今日都講起身㗎，黑停白係搞唔掂嘅嘢，就用灰色嚟搞，就佢媽屋企嘈。佢唔俾嘅話就嗌佢媽俾，就咁簡單。得，明唔明白？ OK。係啊，唔需要，即係呢啲女人，你咪俾佢生咯，佢有本事咪生咯，係咪先啊？係你嘅話，咁咪最多佢唔肯俾你嘅話，咁咪其實撫養費我可以同大家講冇1000咁多㗎。我哋東莞裏邊嘅撫養費係幾多錢咧？係300至500蚊嘅啫，係冇1000幾咁多嘅。我可以同你講實話俾你聽，所以咧就哎呀，等佢慢慢玩啦。你出面你都可以揾翻個啦，啱嘅話就揾翻個啦。我覺得呢個女人真係要唔得㗎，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唔要得㗎。我會處理啊！今晚我聽佢咁樣講嘢，我已經知道咩事啦。佢好明顯係全盤計劃，一步一步咁嚟實行，我已經知咩事啦。係啊，生咗出嚟嘅時候要驗下係咪你嘅先，驗下唔係你嘅，咁你就一步一步啲，然後你就去上邊，係咪先？咁啊禮金同埋個20萬一齊攞翻嚟，唔係你個仔喎，結咗婚都。唔係啊！如果嗰個唔係你個仔嘅話咧，你可以一邊去找嗰啲正規嘅，一邊咧就找灰色嘅，係咪先啊？佢咁唔要面嘅話，咁啊我同佢媽講，係咪先啊？你唔俾啊嘛，咁咪問你媽俾咯。大家都唔要面嗰人，你點解？你知唔知咩叫灰色啊？你知嘛？我明白啊，派啲嘢嘛，我知，我明白。咁咪得啦，係啊，就咁簡單啦。買貨啦，唔該你哋，唔該你哋，好啦，好啦，唔該你，救你啊！係姐姐，好得冇問題，我落去先啦，我頭咧痛啊，我真係我今晚真係想咁激動㗎，我驚住你血沖腦啊！屌下先，20萬啊，叫姐姐唔係20蚊啊！唉，你我儲咗幾耐啊？嗰啲錢，我知啊，錢你冇咗可以再揾啊。咁你要諗好辦法先，你等係慢慢平復心情，等個仔出世先，然後你就再去採取下一案。有機會去問下啲律係點樣去處理，好嗎？好，冇問題，唔該你，姐姐，我落去先，好，麻煩你，好，拜拜。